咁今集嘅 M 幣送貨服務呢，就由大圍出發去呢個灣仔嘅。咁喺度多謝晒灣仔嘅車友呢，就購買 ASOFIX 嘅 D10啦，同埋使用我哋嘅 M 幣送貨服務，送到去你屋企樓下交收。咁樣買單車就為之 very good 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嘅，喺度代表 M 幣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